大家好，我哋今日開呢盒嘢。係啦，上次我哋抽完尋秦記百力滋之後咧，我哋咪講好咗要抽呢個寶可夢卡嘅。係啊。咁我哋就抽呢個咯。係啊。用呢個嚟開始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BB，我問你啦，知唔知點解我哋抽卡唔係抽一盒仔，係抽一箱啊？因為一盒裏邊咧點都有一盒閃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係啊，但係咧，尋日嗰個哥哥咧，佢咧一盒閃都冇喎，一盒。佢抽咗2大盒，但係一盒閃都冇。咁呢個係嘅，因為確實咧係有一批貨咧有問題，入邊一盒閃都冇嘅。咁但係咧，爸爸咧就同呢個店長咧就了解過，呢批貨咧佢話係冇問題嘅。咁所以我哋嗰個遊戲可以繼續咯。如果係一盒入邊咧一盒閃都冇嘅，我哋根本就唔會玩啦。冇閃嘅我哋點解要抽咧？係咪先？係啊。其實如果冇閃嘅係喺度嘥錢㗎咋。係嘅。我哋唔好啦，我哋不如而家即刻開啦，唔好講咁多嘢啦。好啊，家好，交俾你。伸隻手啊！俾大家睇下入邊啦，睇下先。咁樣嘅入邊。哦，嗱，點解係要成箱買咧？因為如果有個人佢自己中咗一盒咧，其他嗰啲咧就唔係閃啊嘛。即係佢個傳說咧，就係咧佢如果係閃嗰一 pat 咧係會重啲嘅。我哋而家就讀下啦。咁我哋買咗翻嚟，我哋係可以磅嘅，但係喺街度咧千祈唔好咁做喎，知唔知啊？咁咧係出貓啊、出術啊、出蠱惑啊，咁唔得㗎，知唔知啊？個世界會懲罰你㗎，知唔知啊？好，第一盒111。109。109。哦。哦，所以係有分別嘅。擺啦。110。咦，係喎，盒都唔同㗎喎。嗱，我哋排序啦。111、109、110嚇。最重啲嘅就依邊嚇。112。哇，犀利啊，犀利啊，112。犀利啊，112啊。係。好似116咩咁啊？111。哦，好，111攝中間嚇。好。112。哦，好。好。111。哦，110。哦，好。110。唔係109啊，哦。有110嘅。110，好。有110哦。好，就係一盒啦。111。哦，其實差唔多一樣重嘅喎。個數據咧，我哋要分析下嘅。既然全部都係112啊、109啊，中間咧，其實有一個可能性喎，可能呢一箱全部都唔閃嘅喎。應該唔會啦。如果唔閃咧，都冇辦法啦，嗬。都冇辦法啦。買個教訓咯，我哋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個懲罰嚟咯。我哋個懲罰嚟咯。咁好啦。好啦，攞個包卡磚出嚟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做得好。嗱，首先睇下個封面有冇閃先。好似冇。呢個銀色有冇閃啊？睇下。係冇嘅，哦。冇嘅。42。係睇得好清楚，好。呢個叫做急進開關。好，急進開關係咪？下一盒嚟啦。516。哦，516係好。之後睇下有冇公仔卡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有呢張嘅。係。同埋呢張嘅。係，好，做得好。咁睇下有冇平板先。哦，平板有幾多個啊？哦，攞咗佢先。1、2。哦，好啦。平板有2張，哦。係啊。哦。2張。OK。好，咁我哋準備開第3包啦。到得啦。好，睇下第一張有冇閃。冇。係冇嘅，係。11。哦，11，好。
咁之後我哋又睇下啲公仔卡啦。呢兩張你俾大家睇下呢兩張公仔卡啦。有呢張啦，仲有咧？跟住仲有呢張嘅，係啦。放大啲，嗯。睇下啲平板啊，平板有兩個嘅。有兩張嘅。哦。之後有一個神奇糖果啦嚇。神奇糖果係係啦，神奇糖果。誒咁我哋準備開第4包。第4包啦。係冇嘅。都係冇嘅。哦。反轉先 ，OK。係。喂，55。哦，55係。好。好，非常之好。咁都係睇下啦。嗱高級球咧，我哋攞起咗先，係咪？係啊，高級球可以哦，咁呢張俾大家睇下啦，呢張係閃嘅。閃嘅。哦。嗱，放大啦。之後仲有呢個。仲有呢個。之後仲有呢個。哇！咁多嘅。哦。好啦，第5包啦，準備。好，第5包係。哦，38。哦，38，好嗱，呢兩張卡你介紹下啦。嗱，呢個草啦，佢係屬草嘅真係。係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咧，佢係屬權力㗎啦。哦。好啦，平板啊。平板兩個，嗱擺喺嗰度啦。嘅。平板2個嘅。係。好啦，第6包啦。冇閃嘅，希望有咯。唔知道啊。嗱。哦，係46嘅。哦，46，好。介紹下。呢隻同埋呢隻卡利歐。係啦，仲有好多利歐路咁樣都有嘅，一副卡。一副卡幾好嘅，起碼識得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之後啦。第7啦。好39。39，哦好。係咪閃㗎？閃㗎喎，嗬。係。嗱，兩條蛇啦，同埋2條呢個啦。好啦，得返3盒。係啊。唔知會唔會出閃呢？哦，14。哦，14，呢個閃嘅嚇。閃嘅。俾大家睇下。呢隻啦，閃呢個都閃嘅嘅。嚇。呢隻都閃嘅。好啦，咁最後2 pack 啦。33。哦，33，好嘅。咁高級球2個啦。嗱，俾你嘅。好啦，呢2張啦。好，最後1包啦。亦都係最重嗰包啦。今面有冇閃啊？有。哦，個 number 係。67。哦，67，好。咁高級球啦，嗱，高級球係閃嘅。咁都係感恩嘅。嗱，火衣布。火衣布。好。水衣布。水衣布。好。葉衣布。葉衣布。仙子衣布。仙子布。冰衣布。冰衣布。雷衣布。雷衣布。太陽衣布。太陽衣布。係。仲有月亮衣布。月亮衣布。然後之後仲有衣布。衣布。之後咧，呢度有好多咧細個嘅衣布咯嚇。細個嘅嚇。咁然後之後咧就係有啲雙藥咯嚇，雙藥係有用嘅，平板2個啦。咁寶可夢交替2個啦，即係咁咯嚇。
OK 嘅，OK 嘅，嗯，冇俾人呃嘅，有一盒閃嘅，非常之好嘅，好多伊布嘅。 1、2、3、4、嗯， 5、6、7、係。 8、做嗰張咧， 9，係啦，9張伊布係咪啊？ 9張嘅。有9張伊布嘅。嗯，嗯。咁有一盒閃咯嚇，幾好嘅，係咪啊？有粒糖果咯，粒神奇糖果，好多平板咯。平板係而家好有用嘅嘢嚟嘅。咁你會點處理啲卡啊？我啲卡咧就擠落我嘅卡盒度，佢嘅卡咧就擠佢嘅卡盒度。哦，咁邊啲係我，邊啲係你㗎？4隻伊貝係我嘅，5隻伊貝係你嘅。哦。一個寶血我嘅，一個寶血你嘅。即係嗰啲噴嗰啲嘢啊！哦。嗰啲係寶血嘅，記住。即係寶隻 Pokemon 嘅血咯。好啦，就咁先啦，拜拜。